今日要講嘅故事叫《熊貓百貨商店》，希望你鍾意啊！樹林入邊有一間百貨商店，熊貓伯伯呢係商店嘅老闆。長頸鹿嚟到熊貓百貨商店，熊貓伯伯就問佢啦：你好啊，你想買啲咩嘢咁呢？長頸鹿就同佢講啦：我想買條圍巾啊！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抱咗一大堆圍巾出嚟。不過呢，長頸鹿佢揀咗好耐，一條都揀唔啱啊！點解呢？小朋友，你諗下，冇錯啦，係因為長頸鹿呢，佢嗰條頸啊，好長好長嘅，而商店嗰啲圍巾呢，全部都太短啦，咁咪唔啱咯。長頸鹿買唔到啱自己嘅圍巾，佢呢個心入邊有啲唔開心啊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同佢講啦噃，唔使急住先，我呢請工廠幫你做過一條好長好長嘅圍巾。至於呢條圍巾呢要做幾長，咁呢我先就要幫你度下條頸有幾長。講完呢，熊貓伯伯就搬咗一把梯過嚟啦。佢呢爬上咗去嗰把梯嗰度，先至度出咗長頸鹿嗰條頸啊有幾長啊。後嚟呢，工廠就按照呢個尺寸做咗一條好長好長嘅圍巾啊。長頸鹿啊好開心啊。河馬呢又嚟到熊貓商店啦噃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問佢啦：你好啊，你想買啲乜嘢呢？河馬呢就同佢講啦：我想買個口罩啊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抱咗一大堆口罩出嚟俾佢揀啦。不過呢，河馬揀咗好耐，佢一個口罩都揀唔到啊。點解呢？小朋友，你諗下。冇錯啦，係因為呢，河馬嘅嘴巴啊太大啦。商店嗰啲口罩都太細啦，冇一個啱佢戴。於是呢，河馬佢買唔到啱自己嘅口罩，個心啊肯定唔開心啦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同佢講啦：唔使急嘅，我呢請工廠幫你做一隻好大好大嘅口罩。不過呢個口罩究竟要做幾大先至啱你戴呢？我呢首先就要幫你度下你個嘴有幾大先得。於是呢，熊貓佢又攞咗一條好長嘅尺過嚟，佢圍住河馬嘅嘴呢度咗一下，最後呢就度出咗河馬嘅嘴究竟有幾大啦。後嚟呢，工廠啊做咗一隻好大好大嘅口罩，河馬終於都啱戴啦，佢好開心啊。大象呢又嚟到熊貓百貨商店，熊貓伯伯就問佢啦：你好啊，你想買啲咩呢？大象就同佢講啦：
我呢想買條皮帶啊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抱咗一大堆皮帶出嚟俾佢揀啦。不過呢，大象佢揀咗好耐，都揀唔啱啊。咁又係點解呢？小朋友，你估下？冇錯啦，因為呢，大象嗰條腰啊，好粗好粗嘅，商店嗰啲皮帶全部都太短啦，唔啱佢戴。於是大象買唔到一條啱自己戴嘅皮帶，個心入邊啊好唔開心啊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就同佢講啦：唔使急，我呢請工廠幫你做過一條好長好長嘅皮帶。呢條皮帶至於要做幾長呢？我首先要度下你嗰條腰有幾長。於是呢，熊貓伯伯又攞咗一條好長嘅皮尺過嚟，佢呢圍住大象嗰條腰行咗一圈，最後就度出咗大象嘅腰有幾粗啦。後尾呢，工廠就按照呢個尺寸幫大象做咗一條好長好長嘅皮帶。大象呢好開心啊。最後呢，長頸鹿、河馬同埋大象都好開心咁樣就講啦：嘿，熊貓百貨商店真係好㗎啦！